大家好，歡迎今日蒞臨粵曲演唱教學深造文憑課程簡介會暨粵劇粵曲字音問題座談會，歡迎大家。我哋今日活動嘅司儀曾浩傑。首先呢，就想話各位睇睇自己個手提電話係咪已經校咗靜音啦？如果唔係咧，一陣間會請你出嚟唱歌㗎。好啊！哇，已經教響佢先。今日活動嘅主持咧就係香港粵劇學者協會嘅3位副會長，佢哋亦都係呢個深造文憑課程嘅導師。咁我首先逐一介紹下佢哋先。陳守仁教授。陳教授係香港資深粵劇粵曲研究學者，佢曾經擔任香港中文大學音樂系教授，現任香港大學翻譯碩士課程客席教授。近著有同張群顯教授合著嘅《帝女花》讀本修訂第2版，佢亦都有著作就係《香港粵劇曲目初探》、《粵劇簡明讀本》、唐滌生創作傳奇同埋《香港粵劇簡史》等等。咁中間嗰位咧就係張群顯教授。張教授佢1986年倫敦大學 UCL University College London 語音學博士，專門研究粵語語音。近20年將語言學應用於粵劇粵曲研究及創作。佢係粵劇拜將台嘅聯合編劇，亦都係《帝女花錄五》嘅聯合改編。咁另外呢一位咧，大家都係好熟悉㗎啦，黃以文院士。黃老師喺曲藝界係曲藝界資深名唱家，有40年舞台演唱經驗。1997年成立文藝軒，有接近30年嘅粵劇粵曲教學經驗。2018年獲英國企業家學會頒發榮譽院士。黃老師現任香港演藝學院戲曲學院導師、中國曲藝家協會理事及香港會員分會常務副主席、香港戲曲促進會副會長、香港粵劇學者協會嘅香港粵曲考級試考試委員會主席，屢編粵曲考試各級教材。首先呢，我哋會請陳教授介紹下概括介紹整個課程。然後3位副會長咧就會分別介紹自己會任教嘅課程嘅單元嘅。請陳教授。多謝大家嘅介紹，多謝各位今日嚟參加我呢個簡介會。我哋今日3位都係代表香港粵劇學者協會嘅，我哋都同時係副會長啦嚇。咁亦都係呢個課程嘅策劃者啦。其實個課程咧就除咗我哋3個之外，仲有黃勝坤老師，佢今日就唔得閒嚟嘅，咁同埋陳瑞慶老師喺坐章嗰度。咁我哋3位咧就係負責講主要嘅課程。咁大家睇到呢個單張，呢個單張其實係印得好靚嘅單張嚇，喺出面都有嘅。如果大家冇，可以問工作人員攞一張俾你。咁呢個單張就係香港 U Space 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佢哋印嘅。咁裏面咧就係印咗，即係呢個投影一樣啦嚇，即係學科嘅5個單元。咁呢個5個單元即係5科啦，我叫佢做嚇，即係成個課程裏面有5科。咁咧呢個係順序嚟嘅，即係話今年9月我哋開課嘅話咧，2025年咧就會第一科咧就係粵語聲韻與粵語唱腔研究。咁係今年9月開嘅，咁然後到2026年嘅1月，分別咧就1月個學期、5月個學期咧就係我教嘅粵劇粵曲唱腔音樂即係演變啦，咁係1月個學期，然後5月個學期就粵劇粵曲唱腔音樂結構探討。咁跟住到9月個學期咧就係黃勝坤老師粵曲教學法嘅理論和實踐，跟住就最後嗰個學期咧就係以文嘅粵曲演唱技巧與教學，咁樣就5科咧就完成㗎啦。咁我哋大家睇到嗰個投影都係啦，就係開學期係2025年9月嘅，我哋都定咗9月4號，好似係咪？好似9月係星期4嚟嘅，就成個課程都係星期4上課嘅
因為方便大家同學，即係唔好記錯呢個學期星期二嗰個學期星期三呢個學期星期五啊咁樣啊，所以我哋特別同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咧，即係即係佢哋預先 book 定啲場地咧，令到成個課程咧5科咧都係星期四上課嘅。咁每一科咧其實就個結構咧同一個大學裡面嘅大學本科啦，即係學士課程同埋研究院碩士課程咧，個結構一樣嘅，就係15個學期嘅。15個星期啊，一個學期咧有15個星期，就1至14個星期咧都係教書嘅。啊，或者有啲老師會係1至13嘅教書，就14温書，然後就15咧就考試㗎啦。啊，咁考試咧就係其實5科都有唔同嘅方法考試嘅。不過呢個特點咧就係香港大學嗰方面咧，即係當我哋個課程審批嘅時候咧，就特別要求個審批委員會啦就特別要求咧喺個粵曲教學嘅理論實踐同埋粵曲演唱技巧與教學嗰呢兩科咧，就要注重嗰個學員咧，要真係實踐嘅，真係要做一句教學嘅示範真係要出嚟登場粉墨登場，要教學生俾個導師睇，等個導師咧判斷佢究竟佢識唔識得教，或者教得好唔好，或者佢備課充唔充足講解溝通準唔準確等等。咁一陣講到每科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可以補充嘅。咁我想強調就係成個課程咧就係經年啦，即係粵教學者協會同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即係我哋籌備經年啦好多位同工都有參與，譬如大恩啦大恩自己嘅全職工作都係香港大學嘅一個成員，咁佢同我哋專針引線啦，即係同粵教學者協會同Hong Kong New Space 即係專業進修學院，佢係差唔多係中間人啦，所以開會咧大恩都有嚟嘅。咁另外阿寶珠有嚟啦，仲有邊位嚟過？阿群顯嚟過啦咁我哋開會都好多次會嘅，唔係一兩次唔係兩三次，即係10幾次會啦咁然後成個課程差唔多，我哋有咗個草案之後咧，就交俾嗰個香港大學佢自己一個審批委員會。咁審批委員會好嚴謹嘅，佢哋有佢哋嘅學者嘅代表啦，咁然後就係有業界嘅代表啦。分別就係坐喺我哋嘅對面啦，我哋提交課程嗰邊對面咧就係嗰啲審批委員會嘅成員。咁有學者嘅代表，有業界嘅代表，另外有好幾個係佢哋香港大學嘅嗰個quality assurance 即係個即係質量控制嘅負責把關嘅成個委員會啊，所以即係我曾經我哋都在座好多位都曾經參與過都會大學舉辦嗰個教學粵曲教學嘅證書啦嗰個課程啦，大家都有啲係剔過，有啲係教過咁樣啦。咁我就發覺即係兩者係好唔同嘅。就香港大學呢邊，因為佢係一個教學粵曲教學嘅深造文憑啦，咁所以嗰個審批嘅過程都嚴謹好多㗎咁我自己都覺得係啱嘅因為呢個係一個資歷架構係6級，咁6級即係雖然6級係碩士嘅程度嚟嘅，雖然你讀完呢個課程咧唔係頒一個碩士學位俾你，但係咧呢個係一個深造文憑，係一個好高嘅學歷嚟㗎係一個碩士嘅程度嘅一個專業嘅文憑。咁咧就同都大嗰個課程咧好唔同嘅。都大個課程咧基本上佢係4級嘅資歷架構。咁4級係副學士啦副學士，但係咧唔係話你讀完嗰個粵曲教學嘅嗰個專業嘅證書就攞到副學士學位，唔係喎你只係攞咗一個副學士程度嘅一個證書啫。咁但係今次香港大學我哋合辦呢個課程咧，就係真係一個唔係一個碩士學位，但係一個真正嘅深造文憑唔單止係佢符合到6級嘅碩士嘅程度，亦都係正式嘅一個深造嘅文憑。咁所以嗰個資歷嘅架構高咗，個要求亦都高咗，因此個審批嘅過程都非常之嚴謹嘅。咁我覺得係啱嘅。咁另外有好多朋友都會問㗎，究竟
究竟啲課程內容睇落好似佢哋從都大嗰個課程好接近喎，好多咁係，其實就係嗰個內容咧係個方向係基本上好一致嘅。咁就係我哋粵劇學者協會嘅同工咧都認定咧，就係嗰個聲韻啊、語音呢個好重要嘅，對我哋學唱粵曲或者教粵曲。咁粵曲粵劇嗰個唱腔音樂嘅結構同埋個演變咧，亦都非常之重要嘅。咁當然啦，就係教學嘅方法啦、理論實踐啦、技巧同教學嘅提升啦等等咧，都係咁呢三方面嗰個方向咧，其實同高大嘅課程嘅結構一樣嘅。咁今次咧，只不過我哋符合一個深造文憑，一個 postgraduate diploma 咧，佢有個要求，學分嘅數目係有個要求嘅。學課程嘅深度全部都有要求嘅。咁真係一個深造文憑，唔係話深造文憑程度嘅證書，唔係真係一個具體嘅深造文憑。咁所以每5科就每一科係要過15個星期，咁咧然後佢個考核啊差唔多係1至13個禮拜咧，個指引都好清楚嘅，即係教啲咩嘢咁樣。咁然後溫習啊咁樣咧都係咧好清楚嘅。仲有3分鐘。睇唔到你啲字，睇唔到所以嗰個結構咧，其實好完整嘅，我哋覺得非常之完整。咁需要咧，即係1年半嘅時間啦，大概18個月至20個月到嘅時間完成成個課程咁樣。咁我基本上就講咗即係個課程，即係嗰個分別係呢個香港 U-Space 今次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同粵劇學者協會合辦，同上一次呢個都會大學同粵劇學者協會合辦呢兩個課程咧，個方案冇一致，但個深度係好唔同嘅。咁我哋今次設計呢5科裏面咧，都係根據一個研究院啊，即係碩士課程嘅學科嗰個要求啊，個結構同埋要求。咁因此咧就學好強調咧，就係話，比如話粵語聲韻與粵語唱腔研究，即係要深入嘅有研究嘅程度，唔係話老師教咁簡單嘅，同學都要做一啲研究。咁然後我教嗰科即係都係研究嘅成分啦嚇，即係你叫佢探討好研究好，都係研究嘅，唔係話靜態即係單方面嘅教學。咁然後頭先我講過兩科粵曲嘅教學嘅科目咧，都係好強調咧學員要參與呢個粵曲嘅教學，作為佢評核嘅一個標準嘅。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強調即係一個研究院，即係碩士以上我哋都叫研究院啦，碩士學士。咁一個要求咧係同一個本科大學同埋副學士好唔同嘅。咁跟住咧我就會根據呢度課程裏面咧個次序開辦，即係開個科嘅課個次序都係跟呢個一樣嘅。咁所以咧我會交俾阿群顯教授咧同我哋講佢教嘅科目嘅。咁即係話跟住落嚟咧就係張群顯教授同陳宇慶老師負責嘅粵語聲韻與粵曲唱腔。咁我交時間交俾阿張群顯教授同我哋講。咁我哋有以下嘅呢啲咁嘅內容啦，我哋嘅課程嚇。頭先阿陳教授提到即係講因為係即係呢個係深造課程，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有個咁嘅要求係好唔同嘅咁樣。其實我第一次幫港大教啦，咁我想留意下港大最近啲新聞嚇，佢啱啱咧係嗰個排名咧係世界第11，全世界嘅大學裏面佢排第11，第一次咧係超過咗北京大學嚇。咁就所以大家都即係我哋睇到即係呢個係佢嚴謹嚇，呢個係當然㗎啦嚇。咁我個內容咧就係有呢啲方面啦嚇，咁又分析粵語嘅音系啦，即係語音系統啦。咁我哋即係英文就 phonology 啦咁樣嚇。咁我哋一般就呢個作為打底啦咁樣。咁跟住咧就係區分粵語音系裏嘅音系變異呢樣嘢同埋字音變異。
其實呢個話題咧，我一陣間喺下半場咧都會特別講嘅嚇。咁好簡單咁講咧，就係話音係變異咧，就係話究竟你 NL 分唔分㗎咁樣？NL 聲母分唔分㗎啊嘛？你分同唔分咧係影響一批字嘅，咁所以係成系統嘅。咁但係咧字音變異咧，究竟深造定深造啊咁樣？咁我哋呢個係一個即係個別字嘅問題嚇，所以有呢個咁嘅分別嘅。咁呢兩樣嘢咧就嗱，我而家講咗，一陣間我可以講少啲嚇。咁就同埋咧就既然有分歧啦，咁我哋就有個取捨啊嘛。咁你嘅取捨係點樣咧？你嘅選擇係點樣咧？咁我哋要講，但係咧唔係話阿拉話乜嘢就乜嘢啦咁樣，唔係嘅喎，講個理據嘅喎。太多人咧就係中意係咁講，而背後嘅理據欠奉嘅。咁我諗咧呢個深造課程咧，大家咧應該睇埋個理據嚇。咁就係講解粵語音系同埋粵曲喺技術層面嘅內在聯繫。唱歌啊嘛，全世界都係咁噶啦，唔係嘅，大家唱咗咁多粵曲粵劇，你知道係咪啊？如果你無端端揾一個教開 opera 嘅人教你唱咧，有啲嘢唔聽得㗎，佢會教壞咗你㗎。所以我哋睇下好唔同嘅嚇。咁所以我哋嘅音係同我哋喺粵曲嘅嗰個唱法裏邊咧，其實係有一個內在嘅聯繫嘅嚇。咁我哋講起語音咧，咁我哋好似好多理性嘅分析啦，但係語音都係感性上面你要聽到先得㗎。你聽唔聽到個分別啊？我真係自認閉香咧，我自己曾經咧喺小學6年級嘅時候，我問我一個識講普通話嘅同學，我話普通話眼睛同埋眼鏡點分啊？我聽唔到個分別喎，眼睛，我當時分唔到個分別係嘛？咁當然我今日當然分到啦。咁你分唔到嘅時候咧，冇得講落去喎。你都聽唔到個分別，所以我哋咧有好多呢啲嘢嚇，就係你嘅感性嘅層面嚇，就你能夠分到嚇。咁不過呢度咧講粵音啦，同埋咧係粵劇官話音同埋粵劇粵曲喺藝術層面嘅關係嚇。我哋又牽涉到粵劇嘅官話音啦，係嘛？我哋喺粵語裏面有歌撈耶係嘛？大家都知道啦，佢係來自官話嘅，係來自粵劇舞台官話嘅咁樣啊。我哋喺粵劇粵曲，佢喺藝術層面嘅關係係點樣咧？唔係攞嚟玩嘅喎，唔係因為歷史原因我哋揈唔甩佢嘅喎。官話音係可以揈甩嘅喎。紅線女係完全揈甩嘅喎。但係我哋冇做呢個選擇啦。我哋咧就冇揈甩佢嚇。咁我哋好啦，呢度都就算講到呢度啦，咪仲有下一頁啊？唔該晒。好，咁跟住咧就我哋會有4級音高啦。咩嚟㗎4級音高？咁簡單講，如果大家有聽過咧，係一個0243魔法咁如果唔知嘅話咧，就今日唔會講但係咧就基本上咧，佢嘅意思咧就係話，我哋可以用0243，我哋就可以譜晒所有，唔係即係應該用話填詞填晒全世界所有嘅歌啦咁樣咩歌咧，我哋都可以用0243嚟到填晒佢嘅，而分得晒嗰啲音咁樣。點解咁神秘咧？點解咁奇妙嘅咧？咁樣咁想知道就上呢個課啦如果唔信嘅話002、042、002、034咁即刻嚟㗎，即係隨時都可以㗎，你隨時可以考我嘅咁仲有咧就係我哋話6調啦咁樣咁下邊即刻有9聲係嘛？咁好多時咧我哋就話9聲6調隨得你中意嘅啫咁樣。咁我咧就
向來咧我都要唔覺得佢哋咧係完全相同嘅嗰個意思啊。六調咧就係完全咧係我哋今日對粵音嘅掌握最正確嘅一個一個講法，就係有六調啊。因為如果你一講九聲咧，咁我次次咧我都有一條問題咧話定俾學生聽，話俾我聽一定考嘅，雖然係是非題，你都要記住一定考嘅啊，就係咧手額你用九聲，咁係咩聲啊？有冇人答？咁啊，個答案就係搞唔掂咯，九聲搞唔掂額呢個音咯，所以咧係有分別嘅嚇。咁咩叫做平上去入啊？咩叫字調啊？我哋點解需要拼音啊？簡單嚟講咧，就係話我哋可以紙上談音我哋好多嘢咧都係要紙上講到先至可以深入嘅，紙上講唔到，你點樣深入討論咧？咁所以羅馬字母嘅拼音係需要嘅。咁跟住真係同嗰個唱腔好有關係啦。文字攞腔轉發口你睇下，即係西馬師曾轉發口之王係嘛？千姐文字攞腔之後咁佢哋好唔同㗎嗰個，即係佢嘅唱法咁就音系嘅變異，頭先講咗咧就係我哋有嘅選擇啦。即係我哋既然係唱嘅，咁我哋喺音系上邊有啲變異，你要有個選擇你要去唔好俾人話呢個係錯嘅咁樣。我哋唔想話係有錯嘅音官話同埋粵劇即係頭先都提過啦官話同埋粵劇官話。粵劇與粵劇係官話嘅粵劇同埋粵語嘅粵劇咁我哋係有一個轉變嘅即係喺20年代就係咧由官話嘅粵劇咧轉到去粵音嘅粵劇咁樣好咁我諗我就係咁多啦，應該後邊仲有一兩頁咧就同我講啲有關嘅。後面啲你一陣間先講啦。好啊，呢啲唔該曬。舉例講下啲曲詞讀音解釋下特別字咁樣。呢啲一間先講嘅可以。OK。好，跟住咧我就會講咧，我教嗰兩科啦。第一科就係粵劇粵曲唱腔音樂的演變。咁呢個簡單嚟講咧，就係差唔多粵劇史咁樣。不過咧個切入點咧就係唔講咁多文獻，係講咧個音樂唱腔嘅演變。咁我嘅課程裡面咧個有即係五個目標啦第一個就要同我理解粵劇唱腔音樂喺各個歷史階段嘅演變。第二咧就係掌握粵劇粵曲曲牌、板腔同埋説唱嘅基本嘅結構從個歷史角度睇佢哋嘅發展。第三個理解粵曲由清末到1950年代產生同埋發展，即係一個新嘅階段啦然後第四咧就掌握各種粵曲聲腔流派嘅產生、發展同埋傳承。比如頭先阿群軒提到，比如新馬腔有咩特點學非凡腔或者呂腔咁有啲咩特點咁就會向呢個呢一個範圍嗰度講噶啦。咁然後第五咧就了解省港澳粵曲喺1950年代至當代嘅發展。咁因為咧粵劇粵曲咧始終佢係好接近嘅嘢，所有粵劇裡面都有粵曲嘅成分，但係粵曲咧係唔會係有唔係一定會有戲服化妝戲曲嘅化妝做手台步等等。所以做粵劇一定要唱粵曲，但係唱粵曲唔使一定做戲嘅。咁個分別就係咁樣樣。粵曲可以咁講咧，都係20世紀嘅產品20世紀初嘅產品，佢成為慢慢咧就獨立響粵劇都獨立咗出嚟，成為自己一個獨立嘅一個曲種。咁所以第五點我了解省港澳粵曲1950年代到當代嘅發展好重要嘅。咁呢係個課程嘅目標。我想簡單講下，比如話我嘅課程裏面會講到香港粵劇粵曲嘅歷史啦，頭先講啦。特別咧就係講聲腔嘅演變。特別咧，我成日都同啲同學提嘅就係6次嘅聲腔革命即係縱觀呢個粵劇粵曲史裏面，
從呢個明中葉到清中葉啦，就係、有曲牌體嘅廣府大戲。當時未有粵劇呢個咁嘅概念嘅，係喺廣府地區有種大嘅戲、大嘅劇種，咁咧就形成緊啦嚇。咁呢個劇種當時唱嘅都係曲牌嚟嘅，曲牌易陽腔嘅曲牌多數都係。咁我哋今日咧叫呢啲曲牌做牌子啦，今日仍然喺粵劇嗰度保留咗嘅。比如捆曲嗰啲就係一個例子啦嚇。咁咧呢個時候咧，呢個1455年到175年咧，即係350年嘅時間咧，就係呢個曲牌唔單止就係唱曲牌咁簡單，亦都慢慢演變成為加入啲滾唱。咩叫滾唱咧？滾唱係今日已經唔存在嘅嘢，但係咧可以咁講咧，佢似我哋今日唱緊嗰啲梆子滾花嘅。滾嘅意思即係周而復始、重複咁樣唱咁樣。咁我嘅課程裏面咧就會咧深入啲講滾唱呢樣嘢嘅。佢點樣從曲牌嗰度？曲牌原本都係有個差唔多固定嘅旋律㗎啦，但係滾唱咧就好似我哋唱板腔。大家想象下，你唱梆子滾花係冇固定嘅旋律嘅，係嘛？都係依節行腔嘅。咁滾唱咧就係呢300年裏面，從曲牌咧慢慢加入咗滾唱，唔係取代咗曲牌喎，係曲牌唱到咁長，加咗啲滾唱，又翻返曲牌嗰度。咁慢慢滾唱獨立啦，去到1750年代清中葉嘅時期咧，呢個廣府大戲係吸收咗板腔嘅梆子。梆子原本係原來據說咧係曲牌嚟嘅，佢慢慢加入滾唱，慢慢咧啲滾唱獨立咗咧，同梆子結合咗就形成呢個梆子體系嘅呢板腔。咁我哋話嗱，呢個時候1750年代啦，清中葉嘅時代，乾隆皇嘅時代，乾隆皇係自己一個戲曲迷嚟嘅。咁佢去親即係6次南巡，去親江南巡親一啲官府啊，啲商巨賈啊，啲要討好皇帝咧，揾啲最叻嘅戲班嚟做戲。咁所以當時咧，即係乾隆皇係差唔多佢嘅對戲曲嘅喜好，引起咗個戲曲嘅革命。咁咧梆子從一個曲牌過渡去同埋板腔，就係呢個革命嘅成果嚟㗎。唔單止係粵劇吸收，全中國好多地方都吸收嘅。例如其他京劇啊、桂劇啊、漢劇啊等等都吸收咗。咁然後到到1850年代咧，1850年代其實嚴格嚟講唔係咁 exact 嚟㗎，不過俾大家好記嘅啫嚇。1850年其實1851年咧太平天國起義，跟住咧一路打到洪秀全死嘅時候啦，1864年。咁然後咧就禁粵劇，清廷係禁粵劇，因為李文茂曾經作為一個粵劇演員咧，帶個戲班啲人去即係參加嗰個太平天國。咁佢失敗之後，清廷就禁粵劇。咁咧粵班嘅藝人咧掛人頭賣狗肉，詐得話自己做京劇，咁咧就將呢個二黃都吸收埋去，詐得話咧我淨係做京劇㗎，幫我，其實咧都係粵劇嚟㗎。咁之後呢個就係1850年代，就係真係發生咧響1860年咁上下啦嚇。不過俾大家好記嘅就1850年代。咁到1900年代咧，就係個世紀轉嘅時候咧，就粵劇吸收埋廣府嘅説唱曲種，例如啲南音啊、木魚啊、龍舟啊、板眼等等啦。咁呢個時候咧，亦都係粵曲形成啦，獨立於粵劇，自己一個曲種都叫粵曲，唔使做戲嘅。咁到第5個階段咧，響1920到1930年代，群英提過咧，最大嘅改變咧就係1920年代開始咧就已經係用廣府話取代官話㗎啦。到20年代末咧，就已經係即係據說文獻記載咧，就已經係全面取代晒㗎啦，所以都係用晒粵曲粵劇都係用晒廣府話㗎啦。咁呢個時候，其他嘅聲腔革命包括咧就係個聲角用平喉啦，即係唔再用啲假聲啦，然後咧就用廣府話取代官話啦，咁就吸收咗個反線同埋依反嘅調式啊，咁啊唱腔流派產生啦，所謂薛馬薛學先啊、馬師曾嘅唱腔流派啦，咁然後又吸收好多西方樂器，小提琴啊、色士風咁樣，到而家咧仍然係用緊嚇色士風、小提琴，咁仲有就係現代嘅唱腔取代古腔啦。咁古腔時期就結束啦嚇，古腔隨住官話時期結束，亦都結束。咁我哋所謂呢個現代嘅唱腔，咁亦都吸收咗京劇嘅羅剎。京劇羅剎係細件啲，所以佢速度係快啲，配合咗粵劇嘅身段啊，嗰啲尤其是嗰啲北派嘅身段咧係可以快啲嘅。咁傳統嗰啲大羅大剎咧，因為大件啊，所以慢啊，即係做唔到配合唔到新嘅，即係快啲嘅速度嘅舞台動作。咁呢個亦都有一個好大嘅突破嚟㗎。咁用大量嘅小曲啦，咁同埋咧一種新創作小曲方法咧，就係先詞後曲，都係小曲嚟嘅，就係嗰個編劇家咧先作咗個詞，然後交俾個音樂家個作曲家咧，根據個詞咧就作嗰個曲出嚟，
最後都係首小曲，例如胡不歸啊嗰個小曲，咁咧都係就係咁樣嚟㗎嚇。咁呢個時代係一個新嘅創作方式嚟嘅。咁然後呢個時期咧喺板腔嗰度咧，文獻記載34種新創嘅板腔曲式，即係今日我哋話56種啦，我嘅整理就係56種，竟然裏面都有34種咧係呢個20世紀初咧就係新創嘅啲板腔曲式嚟嘅，所以睇得到咧1920、30年代咧係響粵劇粵曲啊係一個好大嘅呢個聲腔革命。第6個階段咧就係1950年代啦，唐滌生帶動嘅，咁咧就係佢同好多名作曲家林少樓啊、黃宇生啊等等合作啦，朱繼光啊咁樣啦，喺佢戲裏面用咗好多新嘅小曲。咁然後咧就芳艷恩腔啊、何非凡啊、薛腔啊、馬派啊等等紅線女咧都係咧，即係呢啲唱腔流派咧就係百家爭鳴啦。咁啊仲有咧就係一個對路字嘅一個好嚴格嘅要求，係去到吹毛求疵要求，啲咁多咩都唔得嘅，都係一個唐滌生開始咧一個方向嚟嘅。咁仲有粵劇咧，唔係話自己發展㗎，即係成功嘅粵劇作品咧，好快就拍做電影。咁粵劇同電影咧係雙線一齊合作嘅。咁呢個課程咧就6次嘅聲腔革命。咁個潛台詞係咁樣嘅，其實我喺都大課程裏面都講過，即係話我哋好似咧睇落去咧，我哋回顧翻咧就係做咗好多嘢，粵劇粵曲啊，即係好多前輩藝人。但係咧唔好嘅地方咧就好似1950年代之後咧，我哋嘅聲腔停咗落嚟，冇再新嘅革命，冇新嘅膾炙人口嘅小曲，冇新嘅版式嘅創作。我哋睇下咧，20、30年代咧可以創到34種新嘅板腔曲式嘅。但係喺50年代到而家係一種新嘅板腔曲式都冇產生過，點解咧？呢啲咧我哋都係討論。咁另外一個課程咧就係粵劇粵曲唱腔音樂嘅結構嘅探討啦。咁主要係理解粵劇粵曲唱腔音樂嘅3大體系，即係話板腔、曲牌同埋説唱。咁掌握構成曲牌説唱嘅基本元素啦，掌握構成板腔音樂嘅基本元素啦，掌握普遍使用56種板腔曲式嘅結構元素，同埋藉住掌握粵唱腔音樂嘅結構咧，提升粵曲演唱同教學。咁裡面咧當然牌子啊、弋陽腔又好、昆山腔係重要嘅。咁牌子呢啲曲牌裏面咧包括大調，大調係傳統嘅曲調啊，篇幅長嘅分段嘅，然後小曲係篇幅短嘅。咁呢啲都係頭先即係同頭先有關嘅啲曲牌裏面嘅成分嚟嘅。咁然後板腔體咧，板腔體嘅特點咧就係第一個大家都會注意嘅就係冇固定嘅唱腔旋律嘅。咁所謂板就係節奏啦，叫叮板啦；腔咧就係唱腔旋律啦。大家要互動嘅，好重要嘅原則咧就係話放慢加花，速度越慢咧你就加花，加花就會產生好多版式嘅變化咁樣。咁呢啲都係咧課程會講嘅。咁然後課程當然好重要啦嚇，光子體系裏面33種嘅版式，33種版式咧14種係傳統嘅啫，19種咧係20世紀初嘅新創嘅版式嚟嘅。咁課程裏面咧都係即係呢個係一個樣本啦嚇，會探討各慢板係點咧，中板、流水板、散板係點樣咧，嗰啲句嘅字數啊、句式啊等等。咁呢啲都係咧即係課程會裏面會講嘅。咁時間關係咧，我唔講咁多啦。就黃勝坤老師今日唔喺度，咁我哋可以我代表佢啦嚇，就講粵曲教學法嘅理論同埋實踐嗰科。咁個課程目標就係1，了解一般教學技巧以及粵曲教學嘅特點；2，深入明瞭粵曲學習嘅元素；3，掌握如何引發學習興趣同埋提高學習嘅效能；4，了解因材施教嘅重要同埋法則；4，提升粵曲導師本身教學素質同埋裝備。咁佢個15個禮拜裏面咧一啲重要嘅 topic 啦，重要嘅講題咧就會話備課技巧。一個粵曲老師佢備課好重要咯，但係備課原來有技巧嘅，唔係話你就咁勤力就夠嘅嚇。時間個個都有限嘅，你掌握技巧咧會備課更加有效。咁控制課堂嘅時間，所有課堂都有限制時間嘅。好似我越講越快，因為咧催緊我快啲講完啦咁樣，一定有完嘅。全世界冇一堂係任你講到幾時㗎，冇嘅。咁採用多元嘅教學啦，多元化教學啦，深入淺出嘅講解啦，引發學員學習嘅動機，呢個好重要嘅。
即係好多人會問我，因為我係自己教音樂喺大學裏面，好多人問我我細路學咗鋼琴3年啦，唔想再學啦。點解？我話係老師嘅問題，老師冇引發佢嘅動機，冇 motivate 佢嘅動機啊。老師可能自己一來可能佢自己嘅條件有限，可能問下佢究竟考咗3級未先自己。如果佢都未考，或者僅僅考到5級嘅啫咁係一個傳染，你唔係話一定唔得。但係老師引發嗰個學生個學習動機好重要㗎，學鋼琴係咁，學粵曲都係一樣，因材施教都係好緊要㗎嚇。咁歸根到底啊，我一定嘅結論就係佢學咗幾年唔學咧，個老師係好大責任嘅。咁然後感性與理性嘅兼並啦，都係好重要㗎。咁呢啲都係阿黃勝坤老師會講嘅。然後呢到黃婉文老師咧，佢嗰科咧就係粵曲演唱技巧同埋教學。我交俾阿婉文去同我哋講。幾開心啊！見到咁多有興趣啊，對粵劇粵曲嘅教學。咁與其話你係咪純粹對教學有興趣嚟咧？有啲應該唔係啊。但係我哋如果理解到教學裏邊嘅重要元素，理解到我哋教學嘅老師 ，OK， 我睇到得啦，唔該，我呢度都有。理解到我哋教學粵劇粵曲教學嘅老師，佢用乜嘢心態，用乜嘢方法，想個學員得到乜嘢？咁相對嚟講，如果你淨係一個中意唱曲嘅曲友，甚至係業界嘅朋友，有冇好處啊？聽過呢個教學課程有冇好處啊？純粹對你唱曲啫。有。你在座未必個話俾我聽，我第日真係一定拎去教嘅，唔使嘅噃。你透過我哋教學嘅裏邊嗰個材料同埋元素，絕對地可以提升你哋唱曲嘅技巧因為我哋係環繞住怎樣令一個學生去好好地用我哋俾佢嘅知識，俾佢嘅實踐方法，俾佢帶領學生嘅方法。咁教學會點啊？教同學嘅人係教學相長嘅你願意點樣去諗去教個學生嘅時候，你自己使唔使實踐所以去到我個科咧，我又覺得我好似都個膊頭都幾重個噃你要留意喎，因為去到我科我第一我係最後一科，咁但係前面所有學科五個學科前面5個學科裏邊提到嘅嘢，我都要實踐嘅喎，包括字韻啦、聲韻啦，教你點樣吐字。吐字絕對係音韻學嚟嘅，唔係淨係個字點讀，係個字讀出嚟點樣似唱歌，唱出嚟嗰個字係為唱歌服務嘅，唔係為讀咗個字出嚟嘅。大家好嘛？好容易4個字大家都識讀，你將大家好嘛拎嚟唱就兩回事啦。咁完全係音韻學裏邊咧，我哋去輔助到我哋唱曲出嚟嘅效果字。咁呢度嘅我呢度第一版係咪？咁教學生掌握呢個基本唱曲嘅技巧，係嗰隻唱曲技巧人都知啦。要點啊？音準咯。要點啊？拍字啦，係啦，節拍啱啦，咬字要清啦，仲有冇感情字正腔圓，字正腔圓係我哋行頭一個形容一個人唱曲唱得好嘅好貼切嘅一個形容詞，一個名詞咩字正呢個人就好啦，好咩咪字正腔圓。但係再拆解點為之字正，點為之腔圓我想要下一版，唔該，睇到嘛？呢個就係我整個我自己個學科嘅課程裏邊咧。除咗頭先嗰啲理論性嘅嘢之外咧，就係講到好實際、好實務派嘅，要貼地嘅。講完好耐，講晒啲理論啦，大家要認識理論，但係要學習使用理論。去到我個科咧，我就要將使用理論嘅能力咧，去分析俾大家聽。頭先幾乎你哋講晒我頭嗰5樣嘢啦，係咪啊？字、聲、腔、韻、氣，字同韻咧又係有時其實不可分家嘅。咁但係如果獨立地去到個韻咧，我哋相對講，我哋要講埋押韻啦講埋行腔嘅韻點樣去運用啦。
同埋加埋咧，我覺得因為係一個藝術嘅演繹，要有韻味。呢個韻字係可圈可點嘅，可以涵蓋一啲唔同嘅層面嚇。咁字點樣好啊？咁留翻阿張群顯教授咧分析個字俾你聽先。去到我嘅課堂咧，我就唱個字俾你聽。一句曲詞可以係5個字，可以係7個字，可以係8個字，有逗號嘅可以係3個字、3個字、4個字，3個字、3個字、2個字、2個字，全部有句逗嘅。咁呢個關係到咩啊？呢啲咁嘅格式問題係關係到陳守仁教授嘅學科咯噃，係咪啊？粵劇音樂嘅基本格式，粵劇音樂基本格式。後邊聽到嘅係咪？其實個咪唔使開太大嘅，辛苦同事辛苦在場去，我哋夠聲嘅應該嚇。咁少少可以輔助下得㗎啦。佢喺格式嘅部分，頭先嗰個56種粵曲嘅板腔體系，你唱唔唱得晒咧？唔唱得4、50幾種得閒啲，唱咗30幾種㗎啦。如果你有一定嘅唱曲嘅日子，係咪啊？但係你從來冇去梳理過你究竟學咗啲乜嘢，所以我哋嘅課程咧喺陳教授嗰 part 咧，佢會幫你梳理好晒你唱慢板嘅時候有咩要注意嘅格式，有咩結束音要注意咩？咁但係你都未必唱得啱嘅喎。我點樣唱得順嗰10個字啊？我點樣唱得靚嗰8個字得唔得？咁呢個去到我度咧係一個唱嘅方法，所以我係咩啊？係演唱技巧。但係你自己唱得好咧，等唔等於你識教人啊？唔等於。大部分係真係唔等於㗎，夠膽講嚇。你係一個好嘅演繹者，我哋行頭或者甚至業餘嘅曲界曲藝界曲藝嘅朋友你愛曲，你有心機唱就有機會唱得唔錯㗎啦。但係你識唔識話俾我聽，點解我嗰句唱得咁好啊？有啲難度，有啲難度。所以我哋理論基礎係必要嘅。前面幾科都係理論基礎，對唔對啊，教授啊？理論基礎嘅同時，去到我呢科咧，實踐。你教學生嘅同時，你要先教咩啊 ？Yes， 先教自己。我係教自己教大嘅。我唱咗40幾年曲，嚴格嚟講，我係冇老師帶我唱曲嘅。我係留學生嚟嘅啫，知唔知咩叫留學生？結咩年代咧？我聽曲係80年代，我聽曲再細啲啦，都有接觸噶啦，讀緊中學都聽下噶啦咁聽曲欣賞，從純粹聽，我哋叫咩啊？學口學舌開始，學口學舌開始，邊有人話俾你聽？你唱緊個慢板係咩字數啊？邊個冇人話俾你聽？唱緊個慢板最後結束音係咩？無格式可言，純粹係學口學舌，都學咗好多嘢翻嚟。咁因為有感性嘅學習，有感性。剛才我哋講嘅理論課係理性嘅學習，到我呢個課程嘅時候咧，理性墊底就要加感性啦。我點樣去用我哋嘅耳朵，用我哋嘅耳聰目明去分析好，唱出嚟嘅效果達唔達標？咩叫標啊？係標準嘅標啊，達唔達標？咁結果咪又係字聲腔韻氣做得好唔好咯？同埋佢配合係非常重要。我唔可以淨係識咬字，我唔識行腔，係咪啊？我識行腔啦，最容易記嘅咧就係個腔記晒啦，我把聲唱唔到。喺我作為一個又係一個教學者，又係一個演員嚟講咧，我本身係唱嘢出身㗎。我係一個演員嚟講咧，我覺得聲音嘅運用係最重要。學生嚟到你面前，佢願意 join 你嘅課，參加你嘅課堂，佢都係想唱好嘅先嚟。咁但係你講完一大輪好多道理上嘅嘢你都講得佢幾精簡嘅，講得幾深入嘅。咁但係老師，我唱到去到我個口裏邊，我唱唔到，明白嘛？所以我幾注重係咩啊？演唱技巧嗰度。第二個部分咧，粵曲流派嘅唱腔特色呢個係訓練聽、訓練聆聽。我頭先講咗，我接受嘅，我正接受粵曲嘅時候係聽留聲機 and 收音機，收音機係我嘅主要接收嘅渠道添。
聽完你就識吟㗎咯喎，咁啊好似阿媽生我天生音樂感幾好，因為我跳舞嘅，所以拍子感幾好，咁啊加加埋埋有啲着數啊，咁所以而家你哋內地叫做咩啊？廣場舞係咪啊？而家香港有啲排舞啊，咩都好，跳下舞係幾好嘅，除咗鬆筋骨之外，你嘅節奏感會叻咗，好有利於你唱曲啊。咁所以我會唔同嘅流派，咁我哋喺課程裏邊會講，我教你點樣去欣賞唱曲。欣賞嘅時候要出條題目考試，可能請你分析下個唱腔，得唔得？唔係好難啫，係咪啊？你哋彈人嗰時好叻㗎，聽歌。其實就係彈啫嘛，彈就有讚㗎啦。OK， 咁啊舉牌啦嚇，咁訓練其實訓練係好重要嘅。我係透過唱曲技巧嘅訓練，我話俾你聽點樣聽、點樣唱、點樣講同埋學生同老師嘅溝通，人同人都要溝通啦。你同啲曲友去一齊去深圳操曲嗰陣時，使唔使溝通啊？説話使唔使要技巧啊？幾熟都好，我哋都有開心，要處理得開心，要相處得開心。所以希望大家有機會，絕對希望大家有機會喺呢個課堂裏邊同我哋見面，好嗎？多謝各位。唔該曬三位。而家咧，我哋會有啲答問環節，Q&A。其實講咗先。咁請你哋咧先舉手後發問。咁咧就想問下咧，喺呢一個課程裏邊咧，第一係咪一定大學生先至可以參加啦？第二咧，佢想知嘅上課嘅日期多數係選擇星期幾或者係咩嘅時段啦？跟住就係喺個課程中間，會唔會有好多嘅功課，特別涉及一啲中文或英文嘅 essay 啊，即係寫作啦嚇。咁就同埋個畢業試會點安排呢？需唔需要寫論文呢？就係咁啦，唔該。我哋首先歡迎Rebecca 香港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嘅同事。咁而家有啲技術上課程嘅問題，可能需要請教你。我記得我試下記頭先嘅問題先。逢星期四上堂7點鐘到10點鐘，咁差唔多3個鐘頭啦，中間有休息嘅。咁就好啦。我哋取錄學生咧，就係一個當時嗰個大學方面嗰個審批咧，就係花咗好多時間去傾呢樣嘢。咁因為係一個深造嘅文憑咧，即係話要求咧，其實基本上要求咧就係大學畢業嘅，要先大學畢業有個學位先可以申請入嚟。咁咧，所以呢個當然係，如果你有一個大學學位咧，你係唔需要太過擔心啊，即係你基本上申請個資格你係符合嘅。咁但係咧，我哋仲要求多一樣嘢，因為呢個係粵曲教學嘅，所以要求咧你有大學學位，咩學位都唔緊要，你起碼要有一年嘅粵劇粵曲嘅經驗。1年一個學位再加粵劇或者粵曲嘅經驗。呢個粵劇可能你係個演員啊，或者學做戲啊，或者你唱粵曲啊，或者你係音樂師傅嚟嘅，或者你教人哋做戲啊，教人哋唱粵曲啊，都算㗎呢啲經驗。咁呢個好重要。好啦，如果我冇學位咁點咧？咁咧我哋取錄嘅條件咧，我哋係有相當嘅彈性嘅。咁我哋咧就係有個共識咧，就係話，由於粵劇粵曲咧係好專業嘅一個藝術嚟㗎。咁所以話，比如話一個同學佢好對呢個課程好有興趣，覺得好適合自己，但係佢冇因為各種理由啦，佢冇讀大學，冇個大學學位。咁但係咧，佢有好長嘅資歷咧喺粵劇粵曲裏面。比如佢係做大戲，一個職業演員，或者職業嘅樂師，或者佢教人哋做戲啊。頭先我所講，我係一個職業嘅粵曲嘅演唱者，或者我業餘嘅粵曲演唱者等等咧，都唔係大嘅問題。呢啲全部我哋都承認嘅呢啲資歷。咁我哋就會個別考慮嘅。個別考慮咧就係以佢咧喺粵劇粵曲裏面嘅資歷咧，差唔多咧，我哋係個精神咧就等同佢一個大學嘅學位嘅。咁即係如果佢係具備一個我哋認為可以接受嘅喺粵劇粵曲裏面嘅資歷咧，就各種嘅資歷我哋都接受。咁咧就係我哋認同咧，佢係相當於係符合咗我哋對大學學位嘅要求。咁咧我哋就會有個面試，個面試咧就會睇
哇！你話你10年係職業演員啦，我都想聽下，咁你唱2分鐘首本嚟聽下啦，咁樣嚇。咁或者你話我玩粵曲拍和嘅，玩咗好多年嘅，教人哋唱粵曲啊，我哋想聽下啦咁樣。咁呢啲我覺得係公正嘅，唔係太過分嘅要求啦，一個短嘅面試咁樣啦。咁你話我頭先第一類係我有大學學位嘅，我即係學咗1年粵劇粵曲啊，或者拍和或者做戲，我哋都要見嘅嚇，所有人都要出席呢個面試嘅。咁就睇下佢喺粵劇粵曲裏面涉獵到幾深咯。咁所以當時嗰個審批委員會咧係接受我哋粵劇學者協會所建議嘅呢個取錄嘅標準嘅。啊，雖然咧你話一個深造文憑係要假設佢有呢個同學應該有咗個學士嘅學位，咁呢個假定咧當然係合理啦嚇，天公地道。咁但係由於粵劇粵曲考慮到咧審批委員會嘅學者同埋業界，當然業界係支持我哋啦嚇，就都係咧認同咧我哋呢個睇法咧，就係話佢如果喺粵劇粵曲裏面有一個好長期嘅涉獵同埋資歷咧，我哋就係覺得佢可以豁免咗呢個大學嘅學位咁樣。咁呢個入學嘅資格。仲有喺個課程期間係需唔需要寫即係做功課嘅？其實除淨咗即係嗰啲嘅關於嗰個音樂嘅學習啊。係，我哋咧，你話需唔需要寫論文？需唔需要寫論文或者係平時嘅功課要唔要寫啲比較長少少嘅，無論中文或英文嘅essay 嘅功課咧？需要嘅，需要嘅。嗰5科裏面咧，嗱我講我自己嗰科先啦嚇。如果大家有剔過 DOTA 我啲科咧，你就知道啦嚇。當時要佢哋寫1000字嘅啫，佢哋嘅功課啊1000字。但係咧，而家因為係呢個係資歷架構6級啦，所以係個好清楚寫就要嗰個報告去到3000字嘅。即係我嗰2科，每科咧個學期尾都要交一個3000字嘅報告嘅。咁呢個係我嗰科啦嚇。咁其他頭先講咧就係喺粵曲教學嗰度咧，就一定係要實踐嘅。即係專業進修學院咧。就係好強調個實踐，因為你將來係粵曲嘅導師啦，咁個實踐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個教學嘅實踐咧，將係納入咗嗰個評核嘅範圍嘅。咁其他我唔知道群英同埋以文，你哋嘅考試嘅有冇啲咩特別嘅地方？我補充少少啦。頭先問題嘅時候咧，都有問到咧，就係話中英文嘅，頭先佢講嚇。咁其實咧就呢個課程係嗰個工作語言係中文嘅，即係都好清楚嘅嚇。咁所以係唔會要求你寫英文嘅。需唔需要識普通話？嗱，其實咧，如果你真係問我咧，我就反為會覺得咧，香港係兩文三語嘅，所以咧一個深造課程，一個香港人。其實3種話我都假定你識嘅。如果唔係咧，我覺得會學得唔夠好嘅。呢個係我嘅假定。不過咧就呢個我代表唔到成個課程嚇。咁就我自己嗰個學科咧，我諗咧我會有一個特別嘅即係做法，就係話如果你選擇用英文嚟到去寫你嘅論文嘅，我完全接受嘅。唔好意思啊，我想追問多一個問題嘅。咁剛才咧，陳教授你講到咧，會仲有一個教學實踐嘅考核嘅。咁我想問下，係咪意味住咧嗰個過程咧，都係好類似學校教學有官課啊，或者係即係嗰類都要咁樣去評核啦。同埋第二樣嘢，若果係有嘅時候咧。咁嗰個評核嘅場景會係真係要揾一個班，即係去教，然後有位教官走嚟去睇啊，定係話喺即係可能係喺嗰個大學嘅 setting 裏面就以同學作假扮學生，咁而喺上邊做示範教學咁去評核咧？唔該你。嗱個細節咧會交俾老師去決定嘅。但係就肯定咧，就係佢個考官嗰度睇嘅，甚至可能會有校外嘅，即係唔係淨係個老師去睇，可能會有啲其他嘅所謂 external examiner，即係校外嘅考官會嚟睇。咁啊，即係等即係盡量即係話令到嗰個考試嗰個標準係個認受性提高啦，係要公平公正啦咁樣。
學生咧就係我相信咧，如果切合資源嘅運用咧，就唔可能話喂你嚟我屋企啦，我學生屋企咁之後，我哋唔可能去要個老師去啦，多數都喺課堂裡面啦。課堂裡面咧就係我猜想都係老師會因應嗰個資源嘅實際嘅情況，就可能係一個個別嘅教授即係如果你話我想示範一對20一個班大班教學咧，我呢個唔係好切合實際咯。咁所以我相信係小組或者個別嘅教學咁樣。唔該晒。有冇其他問題嘅？我想問下咧，你哋要70% attendance 咧，咁譬如我出年，譬如我報讀咗，咁出年我有3個月唔喺香港咧，咁其中一個 module 讀唔到咧，咁係唔得嘅咯。即係你唔會拆開每一個 module 咁樣分開。首先咧，我想關於講 attendance 先啦 ，OK？ 咁我哋嘅 supposing 咧就應該所有嘅 attendance 計全部嚟計70%。即係唔科嘅。係，但係你每一個 module， 即係你每一個單元嘅合格率咧，你係每一個單元都要 passing 50%。係啦，呢個係啱啱呢個禮拜我哋可以 clear 到嘅嘢。咁好咯喎，咁我諗大家都關心於 CEF 呢一個問題啦。OK， 我哋都學校咧都收到好多 email 咧，佢好有興趣，但係咧究竟有冇 CEF 啊咁樣？咁首先講啦，我哋而家係申請緊 CEF 嘅。咁我諗佢會 take 大概60日啦。咁我哋 suppose 咧應該就會喺呢希望開課之前咧，我哋就會 settle down 呢件事啦。咁樣係啦，即係持續進修基金。有冇其他問題啊？問多句，我想問下嗰6000字咧，係咪要打字嘅？要打出嚟啊？寫得唔得？寫得㗎係嘛？我鼓勵大家打出嚟咯。即係每個功課3000字，即係我個科嚟計啦。我希望大家打出嚟。打出嚟好唔係咁困難啫，其實。關於功課嘅程序咧，我哋香港大學咧其實有一個學生嘅平台叫做 Show 嘅。咁我哋咧其實都擔心，或者我哋都會準備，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幫到大家去入呢個平台。咁當你哋講緊究竟我哋係打啊，我哋係寫啊，定係乜嘢咧 ？OK， 我用我嘅例子嚟講，我係教跳舞嘅。OK， 我嗰個 program 咧係跳舞嘅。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即係譬如頭先可能聽到有啲係 practical 啲嘅，你要喐啊 ，sorry， 我跳舞就喐嘅，你哋可能係唱嘅，係啦，咁樣係啦。咁我哋咧其實係因應 CEF 嘅要求，我哋需要去錄影同學仔跳舞咁樣。咁我諗當中可能老師到時候都會去用呢個平台啦。我哋要將我哋都要寫嘅 ，OK， 跳舞我哋都要寫嘅。我哋都係用嗰個平台擺上去，呢一個平台叫做 Show。咁咧，你哋就可以究竟係寫啊、錄啊，定係咁？呢個好 flexible 嘅，我覺得呢件事。論文一定要寫，一定要打。係啊，係啊。歌就錄啫。係啦。其實而家你日日喺度寫 WhatsApp 啊，你都攞個口寫啫嘛。咩啊？即係有好多方法係容易讓你嘅文字出現到嘅，唔使擔心咯。我覺得呢樣嘢好嘛？真係令到你唔好擔心，我嗰科咧，你係可以手寫嘅。可以 scan 㗎嘛？唔係，我要強調咧，我唔會因為你手寫就肥你啊。始終一個內容係好緊要嘅嚇，不過我一定會扣你啲分㗎啦。我係唔扣你啲分。係咪除咗阿黃老師嗰科之外，其他啲全部筆試？每科都有筆試㗎，我都有筆試㗎，因為要答問題㗎。你學埋咁多嘢，你都要 show 俾我睇，你唔係個個都話我口講俾你聽，老師我識唱呢句，我識教嗰句。有時喺理論上你要回覆下我嘅，得唔得？使唔使1000字啊？咁少？講咗㗎喎。
睇下係邊樣功課，好嗎？有時我哋都要配合翻Con-U Space 嘅佢哋裏邊一啲要求噶嘛，係嘛？我聽咗2、3次講座㗎啦，咁我見好多人報，好多人出席啊。咁如果想問下開幾多班啊？同埋每班幾多人啊？首先啦，我哋而家新推行呢一個課程啦 ，OK 係1班嘅，係啦。咁為期咧係20個月，咁所以咧可能如果反應真係非常熱烈嘅話，我哋都會同翻學校嗰邊去反映，會唔會開多呢1-2班啊？咁樣。每班幾多人？我哋好似話最多係30人嘅，最多係30人，一定唔會超過30人。我想問你有 project 做㗎，即係會唔會有 good project？ 有係啊，有冇 good project？我嗰2科就冇嘅，因為其實學校都係鼓勵同學係自己做嘅。因為咧嗱，假設我規定你哋要做一個小組嘅presentation 或者係個 project 咧，其實好多同學唔中意嘅，因為佢話個日頭我有好多嘢做，我約唔到啲同學見面咁樣。咁所以我哋都係即係接受呢個指引個別自己做咯。我補充我個科啊，咁有機會有，不過喺課堂做。喺課堂裏面做 group 嘅 project 咁大家喺共同嘅研究，因為係教學嚟㗎嘛，我係教學實踐法啊嘛，明唔明啊？教學嘅技巧啊嘛，咁你喺睇下我設計乜嘢模式啦，係咪啊？咁但係大家個協作咧係有利於大家去更推進自己個教學嘅能力。其他朋友咧有冇問題啊？我想請問咧，畢業嗰陣時咧，可唔可以有著畢業袍參加畢業典禮？因為都係冇，好遺憾。我都喺呢度同大家講啦，我哋學校咧係每一年咧會有2個畢業禮嘅。咁depends 每一個 program 佢究竟會喺年中啊，或者年頭啊、年尾啊咁樣，所以都會 serve 到每一個 program 都有呢個畢業禮。咁關於畢業袍咧，係有嘅，不過要自己去租借，係啦。咁我而家唔係好 sure 嗰個係幾百蚊嘅事嚟嘅啫，係啦。個畢業袍多咗個吸引力係嘛？嗰個袍一定係要租㗎啦，即係間大學都一樣嘅，因為嗰個袍用完之後要乾洗啊，要 keep 到佢好靚嘅所以就係大家即係分擔個費用。咁所以呢個唔係話因為我哋呢個課程所有都係咁樣嘅，都係好公平嘅，好似即係100-200蚊咁樣咯咁我都同阿 Karen check 過，同阿 Usa check 過，即係個畢業典禮唔係問題嚟嘅，只要你過到關就得。過唔到你個關啊，6000字。哦，3000啫嘛。兩次3000啊。每科3000。你一次過3000，下次你覺得唔夠用添啊，3000字。以我哋上次嗰個經驗，我哋 set 佢1000字、1500字。你知我 set 1000字嘅話到唔超過1000字，我唔睇㗎啦。後邊嗰啲有人交咗2500字俾我，咁佢寫唔停手啊！佢唔睇到佢都照寫，因為咩叫唔睇啊？超過1000字後邊嗰啲我唔俾分啊，咁解啫。你有本事就1000字裏邊攞晒我啲分咯。係嗱，就你就眼聽咧就話成個學期15個禮拜完咗，我就要交個3000字嘅報告，好似好難。但係其實你係從第1個禮拜就開始構思㗎啦，開始學習，開始睇書，開始積累啲材料喺你個腦嗰度咁樣，所以每個禮拜一路答到最尾咁確實嚟講咧，有啲同學覺得難嘅，有啲同學1000字都難嘅，即係響到大個課程。咁但係咧有啲同學咧就話1000字，有啲話太少啊，點寫到啊咁少？佢哋喺捉字室將其他2000字都擺咗落啲 footnotes 嗰度，擺咗落啲註解嘅。即係有啲同學係咁嘅，上次就因為我限制都係好似語文咁1000字嘅啫，其他我唔鼓勵大家教。咁但係啲同學咧就即係話做到研究，如果去到好深入嘅時候咧，
你就發覺咧你有好多嘢想講嘅。咁所以都係其實鼓勵大家咧做一啲深入啲研究，因為始終呢個係一個研究院碩士嘅課程嚟嘅。雖然唔係一個碩士學位，係碩士程度嘅一個深造文憑。咁所以要求大家做一啲研究。咁咧研究你話哇點寫3000字？唔係好難，你真係要睇書咯。書裏面就好多材料㗎啦。你自己唱咗咁多年粵曲，裏面都好多材料，你即係可以發掘出嚟 put together， 即係將佢哋擺埋一齊。去組織你個報告㗎嘛，咁所以而家講咧好抽象，好困難，但實際做咗上嚟咧，你會發覺咧做完之後咧，總之咧係一個好珍貴嘅經驗。當你翻翻住個報告，呢個係好一個好有紀念價值嘅禮物咯，係咪啊？其他同學你做完我啲功課係咪？係嚇，咁所以我覺得個課程本身大家嚟讀。我哋嚟教係一個緣分啦，咁你哋如果功夫都過到關咧，絕對係一個好珍貴嘅經驗嚟嘅。希望大家都唔好成日覺得係要寫夠咁多個字，個老師先至收貨咁樣。即係呢個我哋唔係耕田，係耕啲字出嚟。我哋係睇內容好唔好啊嘛，所以即係我教咗咁多年書，我成日都鬧啲學生嘅啫嘛。佢成日問嗰個最少要寫幾多字，我話冇嘅，只有上限嘅啫，冇下限嘅。你叻你咪整一個 formula 出嚟，然之後我拍晒手掌俾100分你咯，冇問題㗎。所以唔係在於你寫得多，你俾我唔合格，我寫得咁多，唔合格就唔合格㗎啦，你寫垃圾嚟。係咁啊，張教授比較寬鬆一啲，我係最少3000字啊，有下限冇上限啊！即係我嘅理念就係話，大家剔過啲課程知道，你一定要相當程度要內化。你話你好有學問，但係人哋問親你乜嘢，你都話等一等先咯，睇下書先。連幫子捆花係咩7字句，你都話等一等先咯。嗱唔得㗎咁樣嚇，一定要有個知識水平。好啦，你話你好有學問，上嗰15個禮拜，但係要你寫幾千字，你寫唔到，我會覺得懷疑嘅。所以對我嚟講，我哋就係一個報告，就係證明你係有用心嘅，學期裡面有用心，有睇書嘅。咁我覺得當然老師係一定係盡我嘅本分去幫同學嘅。我唔會話你寫唔到你嘅事啊，唔關我事。我哋可以見面嘅，我可以俾即係個別嘅指導你啊，或者引導你睇啲咩書啊咁樣即係老師嘅責任嚟呢個。各位仲有冇咩問題啊？唔敢問。快啲問，你打你快啲問。係啊，如果有咩問題請舉手啊！嗱，如果冇咧，我哋就暫時休息10分鐘。咁咧上半部就完啦，下半部咧就會係張群英教授會繼續同我哋探討下粵劇、粵曲字音嘅問題嘅。咁請你10分鐘之後翻嚟啦。好。咩啊？仲有人問？一個問題。啱啱收到新鮮問嘢，有朋友問：如果寫多咗字，會唔會倒扣分？即係我最唔中意寫多字㗎啦，不過我都好似阿黃老師咁樣，咁後邊嗰啲唔睇咯。但係陳教授咧就似乎佢會俾多啲分你。唔係啊，嗱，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咧，你話你好有學問，但係人哋請你去演講，你講親都要講3個鐘先收得口嘅，係唔得嘅。即係你係真係有學問嘅人咧，你俾45分鐘我又咁講，半個鐘頭咁講，15分鐘、5分鐘我都照講。咁所以同學你話我一寫要寫5000字，我唔接受。最多你話3000字，我只係接受話即係5%，即係唔可以少過5%，又唔可以多過5%。咁呢個我覺得好緊要嘅。你咪刪緊一啲咯。如果你寫咗5000字，咪刪緊2000字咯。我覺得呢個係完全有能力咁樣做。或者同大家分享咧，其實我嗰2次都大有咁俾我印象好深嘅就係我都同各位教授講過，我其實係幼稚園班嚟嘅，我好多都唔識，咁成個過程裏邊係去某程度有啲辛苦，但係我唔想，因為我講出嚟，我唔想今次嚇到大家。
因為就咁聽教授講完3000字又到扣分，又合格唔合格。但係其實個過程好開心嘅。真係嘅，啲教授係會引導我哋睇書啦。咁我哋會將啲書其實如果大家識 summary 咧，即係啲撮寫咧，對你交份功課好重要咯。因為你真係要跟教授去嗰個進度去研究咧，其實你發現多咗好多知識。而上完個課程之後，我發覺粵曲粵劇真係好博大精深，係好多嘢需要學同埋需要知。只能夠就係盡代咯。咁代咗嘅嘢就喺交功課裏邊就盡量嘔出嚟啦。我補充兩句嘅，大家唔好用你而家現時嘅既定知識去考慮你將來個報告，因為你讀咗嗰15堂或者13堂、14堂之後咧，你嘅信心係大好多。我哋俾好多料嚟㗎啦，我哋盡俾啦，佢又盡嘔啫，我哋盡俾，明白？我哋俾咗咁多嘢，你哋係有能力喺我哋俾你嘅 hints 裏邊咧，你會可以做到啲嘢，寫到啲嘢出嚟嘅。爭在你嘅文筆有幾高嘅啫，我哋唔考咁高嘅文筆嘅，你寫到料就得啦。覺得張話齋，佢睇到你學到嘢，寫到嘢就可以啦，係嘛？陳教授。最後我想總結咧就係、即係粵劇學者協會咧就係、透過各種途徑，希望提升粵劇粵曲嘅教學啦。咁我哋有考級試嘅推行啦，咁都係呢個目的。咁考級試咧就係一個方法，但係我哋好積極咧，就係推行呢啲課程。以前同都泰合作，而家同香港大學合作。咁我自己就係話，比如我頭先我講話粵劇粵曲啊，從1450到當代6次星光革命。咁其實我哋係默默咁推行一啲粵劇粵曲嘅教學嘅革命咯，可以咁講，即係提升個質素。提升學術嘅水平，咁令到個老師有啲好高質素嘅教學，咁令到同學咧亦都受惠嘅。咁呢個希望長遠嚟講，對成個香港粵劇粵曲都係有益嘅。咁呢個都係粵劇學者協會嘅理念嚟㗎。咁冇問題就多謝大家。